就懷孕，我諗對於一個普通女性嚟講，都已經有好多嘅衝擊。對於我哋呢一班吸食危害精神毒品嘅女性呢，其實有更加多嘅衝擊啊。其一，佢哋本身支援網絡未必好強，好多呢，因為佢哋有吸食嗰個行為呢，吸食嗰個毒品行為呢，而引致可能同家庭啊，或者係即係其他身邊嘅朋友啊，一啲比較我哋所謂要好嘅關係網絡嘅人呢，個關係都唔係太好啊。咁另外就係佢哋自己本身個毒品問題未處理啦，以致佢哋會經常因為毒品引致嗰個生活好混亂啊，自己嘅情緒起伏波動好大啊，或者係伴侶到底係一個男朋友啊，定係已經係直頭丈夫咧？有時亦都唔係咁清楚。嚟緊嗰個 BB 嘅照顧係點樣咧？佢哋有好多問題困擾咗喺同一時間發生咗。當一個女士即係懷咗孕嘅時候咧，佢哋好自然就會去揾婦產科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即係透過婦產科嗰個登記過程裏邊，佢哋辨識到咧，原來佢都同時間有一啲吸毒嘅行為喎咁樣。咁我哋會同我哋一齊合作去處理咯。阿明，你個 BB 啊，睇下。心情上 O 唔 OK 啊？生完 OK， 好開心啊！見到你都係咪？咁啊，男朋友都有嚟探你嗬？佢都有嚟，都有嘅嚇。BB 精唔精靈啊？精都精靈啊！咁你之前啲擔心應該好啲嘅咯喎，係咪啊？其實一直以嚟到生都好驚佢健康有問題啦，因為始終藥物對大人都有好多問題啦，何況一個 BB。其實佢哋好多都知道有咩影響嘅。BB 出咗世之後，佢對佢嗰個智力影響啦，或者食奶方面有冇影響啊？甚至乎可能用得好多嘅，譬如用 K 仔用得多嘅，可能都會甚至乎影響埋 BB 嘅膀胱嗰個功能啊。其實好多時佢哋咧懷孕期間咧，佢哋好乖嘅，真係會唔食嘅，因為佢哋都為咗 BB 好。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會擔心，生完 BB 之後咧，湊 BB 好辛苦啊，其實就軟弱咗噶啦，軟弱咗可能又會再用翻呢啲藥嘅。所以我哋其實都俾到好多嘅支援佢啦，我哋都會轉介啲社工啊，都希望可以跟進翻佢哋嘅情況。呢個應該都得㗎，不過唔同牌子啫嘛。佢用開呢隻嘅，佢上次俾我睇睇呢個。Gloria 今日帶埋新同事去買禮物，探訪一位曾經濫藥嘅新媽媽。Gloria 雖然處理戒毒嘅個案經驗豐富，但係新同事對濫藥同懷孕嘅認識反而比 Gloria 多，因為佢曾經都係濫藥嘅媽媽。佢啱啱出世嗰啲 BB， 我諗翻起之前我自己嗰個 BB 咁樣。嗰陣時自己就太過沉迷毒品嗰啲，所以就冇話咁照顧佢咯。反而見到人哋而家咁，覺得自己都好後悔。而家人生嘅目標，我希望自己可以喺呢一份工做好啲。因為見到啲 case 嗰啲媽媽佢哋咧都好想我哋多啲陪佢。我都希望我做每一樣嘢，佢哋會感到溫暖咯，同埋會俾到佢哋感覺到有人關心佢。好嗱，放個頭喺度先，打開少少嚇，好先。而家係2個禮拜大喎。哇，伸緊懶腰，湊佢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見到佢開始有冇笑啊？有啊，好多表情啊！開始有表情咁叻啦。係啊。喂 ，hello 早晨喎，你點啊？覺得幾乖喎嚇！多啲同佢傾偈，唱歌，知唔知啊？佢其實收到好多信息嘅喎。你多啲同佢玩，佢又即係開心啲又叻啲嘅學嘢嚇。係媽媽 BB 都幾好喎，重得唔錯，同埋發展都暫時 OK 咁。我哋會再繼續。第一樣嘢你唔好話即係覺得佢係一定係錯先啦，因為入嚟佢係食藥物㗎嘛。你真係一個唔好嘅人啊，壞人。有時就好多時就閂咗自己嘅耳仔，唔聽佢講嘢。你又要真係要係盡量就唔好咁挑釁性，係要做一平和嘅心，即係一個寬容啲去睇媽媽個情況。有時佢食藥唔係即係單係佢一個人嘅問題嘅，可能係好多有時佢周圍嘅環境啊各樣嘅影響。如果你趁佢係陀 BB 嘅機會嘅時候，而可以早啲揾咗出嚟，其實長遠嚟講，如果佢又唔理又唔嚟，咁啊 BB 又繼續喺嗰啲唔好環境度生活啦、成長，再吸毒翻嘅情況其實都係會高。濫藥嘅媽媽咧，其實佢哋背景通常都會比較複雜啲。但係呢班媽媽咧，唔代表佢哋唔可以做到好嘅媽媽。有陣時佢哋見到 BB 嘅出世嘅時候咧，會引發到佢哋有啲愛，即係冇愛出現咗嘅。佢哋都會肯為 BB 做多少少嘢。不過睇下配套上、支援上可唔可以幫到佢哋咯。唔係每一個濫藥媽媽都能夠成功轉型成為一個好媽媽。嗱，當我見到一個好媽媽經過好多嘅努力、好多隻起落跌宕之後，能夠成為一個好媽媽嘅時候，我都相信生命係有 take two 嘅。唔係話 stop 就 stop 啦，跟住後尾咁有咗 BB，咁我更加要盡量提醒自己，叫自己唔好再掂啦，會影響埋個 BB 啦。咁但係開頭梗係未正式話真係戒咯。
我就係次睡咗之後，睡嚟做乜嘢咧？跟住攞住個肚就同 B 講媽咪又好曳啦，又唔乖啦。即係我知道唔係咁樣講就可以補償到咯，但係我真係有內疚咯。B B 而家1個月都唔夠生咗出嚟啦，健康嘛？健康，好開心佢醫生同我講佢各方面都好健康。你而家係咪已經係戒晒㗎啦？佢戒晒㗎啦，我已經好乾淨。係啊，好乾淨啊，煙都戒咗啦。之前做得唔好，所以而家就揾人奶補翻數。雖然好辛苦，但係俾個 B B 健康，我覺得值得啦。